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毛毛。有觀眾咧就想我拍下大名鼎鼎嘅德廚，咁肯定要去拍啦。不過咧，因為佢係熟客預訂制嘅，咁我拍咗你哋都食唔到，咁唯有拍德廚最近新開嘅德廚雲宴啦。呢一間咧就可以生客預訂嘅，咁我出發啦，過個。呢一棟係廣城萬博城，最近地站係對面馬路嘅7號線或者18號線嘅南村萬博站 B 出口。呢棟萬博城一共有成57層，我哋要食嘅德廚雲宴就響頂樓57層，真係名副其實嘅雲宴啊！我哋要去57樓嘅德廚雲宴比較複雜，如果開車嚟就要由負4層停車場坐電梯到1樓，再由1樓坐電梯去55樓雅致酒店嘅大堂，之後再轉電梯去到頂樓57樓，係咪好複雜呢？東山嘅德廚老店我都食過幾次，係廣州好出名嘅私房菜。核心理念有啲似香港嘅大班納，唔會用鮑參翅肚之類嘅名貴食材，全部都係用家常食材，粗料精做，突出食材本味。唔好以為只可以熟客預訂就會好貴喎，人均百幾蚊就可以㗎啦。其實全部呢類店嘅特點呢，都係性價比高啊。呢度就係長隆萬博雅致酒店嘅大堂啦。由45樓到55樓都係酒店，係按5星級標準起㗎。上年先至開業㗎，一晚大概係700蚊一晚，45平方米，係新中式風格嘅裝修。德廚嘅主廚係曾憲新哥啊，佢師從廣州點心泰斗崔強，又叫做百花強，因為廣式蝦餃嘅百花餡就係佢創嘅，所以新哥嘅點心呢都係最拿手㗎。係國內少有同時精通粵菜同點心嘅全能大師啊！佢後生嘅時候呢，係廣州賓館嘅點心主管，後嚟就去咗日本研究廚藝20年，返廣州之後就去咗白雲賓館做總廚。2010年就同朋友一齊開咗德廚做私房菜啦。兜兜轉轉，我哋終於嚟到咗57樓嘅德廚雲宴啦。兩位唔該，呢個呢就係一出呢門之後睇到嘅環境啦，都幾靚嘅，做咗好多裝飾嘅，仲有大廚同各位名人嘅合照啊。佢都係新中式風格嘅裝修嘅，不過就比較精緻，而且比較成熟穩重嘅配色啊。因為最近新開嘅，所以係好新淨嘅。咁佢係有板前嘅座位，亦都有靠窗嘅座位嘅。靠窗嘅座位呢，就睇到番禺萬博附近嘅景啦。遠處係睇到廣州塔嘅，居高臨下，有帝王感啊！不過今日天氣好差啊，颱風啊！呢度有唔少嘅房㗎，環境都係好靚㗎，而且比較有私密性嘅，行入去比較安靜啊！坐咗就睇睇菜單啦。首先睇咗個茶單先，即係茶位費啊，由20蚊到48蚊嘅。咁如果用套餐嘅話呢，係揀呢兩種嘅。至於套餐就陣間再講啦。我哋先睇咗呢個菜單先啦。有幾款開胃前菜嘅，28蚊到168蚊。之後呢，就係佢嘅主菜啦，可以睇睇有燒味可以揀嘅，蜜香叉燒68蚊一份，沙姜焗乳鴿48蚊半隻，88蚊一隻，玻璃脆皮乳鴿88蚊一隻，仲有得食蝦毛豬臘排啦、脆皮真鴨啦、士斯雞、文昌雞，有幾款位上嘅湯可以揀嘅，仲有啲位上嘅菜式。之後仲有啲嘅主菜啊，份量咧就比較大嘅，價錢嘅話咧就比較符合私房菜嘅定價咯，係高檔私房菜嘅定價。咁呢個菜式咧全部係有寫中文有寫英文嘅。除咗有菜式之外咧，佢仲有得食點心嘅喎。咁我哋睇咗個主食先啦，主食咧就由5蚊雞一碗嘅白飯到88蚊一份嘅客家酸菜牛肉炒飯，有蒸點啦，有酥點啦，有炸嘅點心、焗嘅點心，好多款式可以揀㗎。價錢嘅話呢，因為佢全部係按一件計啊，所以呢單價係唔貴嘅。最後呢係一啲嘅飲品啦，咁就睇完咗呢本菜單㗎啦。睇完咗紙質菜單就睇睇佢嘅套餐啦。喺美團度搜索德廚雲宴就可以揾到佢㗎啦，仲可以訂位添啊。有2款單人餐，有1款4人餐，咁仲有代金券可以揀嘅。至於呢個呢，就係佢嚟嘅路線啦，因為呢個路線太複雜啦，所以佢有詳細介紹㗎。咁我哋都係睇翻啲套餐啦。嗱，睇呢個啊，比較平一啲嘅。179蚊嘅單人餐啦，係一共咧包咗成10款點心噶啦，包埋咗茶位費添啊，好抵食㗎！有需要嘅亦都可以上去睇睇㗎，睇咗下自己嘅環境㗎，係如圖所示㗎。咁仲有嘅就係貴少少嘅一個250蚊嘅單人餐啦，菜式係唔一樣嘅，佢又偏正餐一啲嘅。咁睇完咗菜單，我哋就去落單咯。
德廚都開始俾資本污染啦，最近邀請咗好多主播過嚟拍啊。不過我呢餐呢就係純自費嘅，但係我都收到風，仲潛伏咗入去八卦咗一下有咩主播做壞事啊。睇住佢開始蒸啲點心啦。咁呢個板前嘅廚房呢，其實係比較開放嘅，佢係冇嗰層玻璃隔住嘅，所以係嗰個消防設施係唔可以用明火嗰種嚟嘅。咁啊，用嘅爐呢係電陶爐嚟嘅啫，然之後加上各種嘅烤具啊、焗嘅蒸具啊咁樣嘅。咁板前嘅話呢，就會有少少煮嘢嗰陣時嘅噪音啦，就冇咁安靜。想安靜啲咧，可以坐靠窗邊嘅位置嘅。但係睇住佢咁樣整嘢食呢，可以研究下人哋點樣煮、點樣整。佢整嘅係咩？陣間會係咩味道呢？雖然呢就兩個比較後生嘅廚師，但係佢嘅操作呢都唔會話太 hea 嗰種嘅，就唔係話真係純粹拎出嚟咁啊嗰焗啫，即係得嘅，都仲係要誒幫佢塗一塗油啊，上一上豉油啊。將其他嗰幾樣食材擺上去，再一齊蒸咁樣嘅，都係有做嘢嘅，但係就唔至於話喺你面前攤埋皮啊嗰種咯。第一份點心係元寶蝦餃啊，咁係成個蒸籠一齊拎上嚟嘅，一份呢就得一隻嘅啫，個樣係好精緻好靚嘅。咁睇得出咧，呢隻蝦餃係比較薄皮㗎，而且打開嗰陣時咧係聞到有嗰種鮮蝦嘅香味嘅，有海鮮香味嘅。好正啊！佢會一直飆煙係因為呢個容器下邊咧就係有放嗰種加熱嘅包㗎，即係掂水就會出煙加熱發出熱量嗰種啊，所以佢就會一直 keep 住飆到煙出嚟嘅，令到你一路食都係一路暖一路熱嘅。其實呢隻餃咧係比較大隻嘅，俾你睇睇。哎呀，佢好薄啊，個皮真係要攞匙羹扶過啊，係唔黐筷子嘅嗱，冇事嘅，冇流汁嘅，好完整好靚啊！比較大隻㗎啦，咁大隻，咁我就開餐啦。好大嘅，超粗，新鮮嘅海蝦喎，係真係粗得好誇張咗。而且顏色咧係同白天鵝肉糖春卷嗰個係一模一樣嘅，非常之鮮紅嘅顏色㗎。入邊係一隻完完整整嘅大蝦，擺咗好多嘅筍粒嘅，筍粒係切得比較大少少，有明顯嘅脆嘅口感嘅。個香味同埋個調味都好中意，但係個皮咧就唔算好中意，因為有比較明顯嘅存在感，有啲硬啊，即係睇上去好薄，但係食落去竟然咁有存在感嘅，好神奇啊！繼續食埋佢咯。成隻蝦餃咧，俾人嘅感覺就係大啊大啊，好大啊，大大隻嘅造型，大大隻嘅蝦，大大粒嘅筍，口感咧就好明顯，好有層次嘅，但係個皮都太過於明顯啦，所以係有少少扣分嘅。蝦唔單止大隻，味道夠鮮甜，亦都冇雜質，食落去咧就係嗰種好緊實嘅大大啖嘅鮮蝦肉啊，好正嘅。呢個體驗咧出面感受唔到嘅，係比較特別嘅。佢用嘅蝦真係好靚啊，仲要夠大隻，佢裡面仲有啲脆脆地嘅感覺㗎，超越咗一隻蝦餃平時嘅肉量啦。百花兔仔餃個樣咧，梗係似兔仔啦，幾咁得意，連眼仔啊都幫佢黐埋上去㗎，仲有兩隻耳仔添啊！咁下邊咧係墊咗塊紅蘿蔔㗎，咁佢呢啲碟咧係全部有暖碟㗎，拎上手係真係暖粒粒嗰種嚟㗎，好正，體感一粒。睇個樣咧就覺得呢隻餃嘅皮咧係比較薄嘅，睇到入邊嘅餡料㗎，係有啲綠色嘅蔬菜啦，同埋有啲粉粉地紅色嘅肉咁樣㗎，少少味道啦，個樣真係好靚啊！好耐未見過呢咁神似嘅兔仔啦。睇夠咗，我哋就嚟開餐呢個咁可愛嘅兔仔啦，你睇睇，就超得意啊！個調味唔一樣嘅喎，佢嘅蝦咧係打成咗蝦滑嘅，咁係做得比較嗰種緊緻嘅，咁入邊係撈咗少少嘅葱啊，有葱香味㗎，好新鮮啊！個食材都幾好味嘅，佢個皮咧就唔會話好似啱先嗰個元寶蝦餃咁硬嘅，佢比較軟一啲嘅，但係咧兔仔哚呢度其實睇得到係比較厚嘅，所以嗰度咧預計個味道口感就會比較明顯少少，因為我後面呢個咁薄咧都覺得佢有少少存在感啊，呢度可能係個粉嘅調配比例做得唔係好完美啊。所以佢薄係夠薄，但係個存在感係稍為過度明顯咗啲啲嘅。但係個味道咧都係可以嘅，幾好。再加上個樣咁得意啊，為到18蚊一件都可以啦。咁得意嘅兔仔真係好耐未見過啦。佢兔仔耳咧都係有做到㗎，係真係同下邊嗰度分開嘅立體嘅一隻耳仔啊。咁頭嗰部分咧確實係會稍為有少少明顯嘅粉感嘅，一大嚿嗰種粉嚟嘅，但係都唔會話好即係令人乞人憎嗰種嚟嘅，係 OK 嘅，因為個皮咧都柔軟嘅。都係可以做得再薄少少，再輕盈一啲咯。
呢個咧就係佢招牌嘅白花餡啦。佢呢度嘅白花餡咧同出邊嗰啲唔一樣㗎，佢係會更加緊實一啲嘅，更加覺得真材實料嘅。佢冇嗰種泡嘅感覺，係好彈牙嘅，有種用一啲好健康、好新鮮嘅蝦打出嚟嘅感覺，好有彈性、好鮮味嘅。一路食嘢，一路睇住師傅整啲點心，又真係幾乎都係呢兩位廚師整嘅喎。咁其實上菜速度咧比較快嘅，因為一次過咧係可以做好幾份嘅。咁大部分菜式咧都係位上。呢間店咧規模就冇話非常之大，因為為咗啲人嘅感覺比較好啊，佢座位間隔比較大嘅，所以座位數就唔算好多嘅。喺呢間度食點心就真係真材實料，睇得到啊！本身係成碌咁樣包完㗎，之後再過嚟切㗎，唔係話提前整定嗰啲冰箱拎出嚟啊，拆個袋啊，再掉落去蒸一蒸，嗰度就寫住手工點心俾你嗰啲啊。嗰啲咧雖然以前咧就話仲有人好天真咁相信啦，但係而家咧因為某幾單事情，大家都唔信㗎啦。咁啊出台咗嗰個點心嗰個指南啊，或者叫規條啊，但係最後咧其實係出台咗，但係冇人遵守㗎咯。所以都係冇咩大嘅意義咯。咁呢種仲敢擺個名廚出嚟俾你睇佢整嘅咧，先係真真正正嘅手工點心㗎。佢係好多嘢都唔要嘅，損耗率係好高㗎。做嘅嘢咧係唔會話比整一個餸咧簡單嘅，其實都係好嘥功夫㗎。墨魚滑腸粉同我平時見嘅腸粉係咪好唔一樣呢？外面白白地色嗰層咧就係平時見嗰種腸粉啦。咁佢呢度做得咧係非常之薄嘅，入邊咧會有一層綠色嘅脆脆咁㗎。綠色嘅脆脆再入邊咧有一個好似油炸鬼咁樣一個金黃色嘅層㗎。喺呢個好似油炸鬼咁嘅嘢入邊咧係養滿晒呢個墨魚滑㗎，好複雜嘅結構啊，好特別啊！咁喺呢碌嘢上面咧仲裝飾咗一啲嘅蟹子㗎。咁成個點心咧係搭配咗一個豉油做醬料嘅，咁啊點一點嘅豉油就可以食呢個腸粉啦。咁大咯，佢呢度啲滑類啊，都同出邊嗰啲有少少唔同啊。佢呢個滑類咧係特別緊實嘅，嗰種彈性咧係好強㗎，即係哇，反正就有啲犀利啦。原材料同埋打嘅手法真係有啲獨門啦嚇，好犀利。咁呢個腸粉咧味道有啲複雜㗎，外邊嗰層皮咧，哇薄到真係好交關，而且好滑㗎，有米香味嘅喎。綠色嗰層咧會有少少嗰種蔬菜嘅香味出嚟㗎，咁佢係好脆嘅喎，連埋入邊金黃色嗰層都係好脆嘅。之後咧就會輪到入邊嗰個好有張力、好有彈性嘅墨魚滑啦，好鮮嘅墨魚嘅味道啊，好香嘅海鮮味啊。咁上面嘅蟹子咧真係裝飾嚟嘅啫，佢就反而冇咩味嘅。橙色呢啲咧就係蟹子啦，咁其實就係飛魚子啊。咁只需要輕輕點一點嘅豉油咧，成個味就已經好正㗎啦，幾好食㗎。但係就會覺得因為太緊實啦，會有種飽腹感比較強嘅感覺咯。雖然就係短短的一節仔，但係我覺得夠啦，唔使得去食第二嚿嘅感覺咯。雞汁灌湯餃，咁佢係一個高腳嘅容器裝上嚟嘅，容器咧係紅色嘅，同呢個灌湯餃咧搭埋一齊咧幾好睇嘅個樣，仲搭配咗一個紅色嘅節醋啊！灌湯餃咧係非常之肥大咁樣瞓咗喺呢個碟入邊嘅，好 Q 㗎。包嘅節數咧係比較多㗎。嗱，呢個全部容器咧都係有暖碟嘅，所以真係暖嘅熱嘅。俾你睇睇呢個餃子真係好大一隻㗎，好誇張嘅大細啊！不過有個問題咧，呢種咁大隻餃子咁多湯嘅，如果喺上海或者其他地方咧，佢一般會配支吸管，即係飲咗啲汁之後再食。佢而家係真係筷子食，感受一下。你覺得我會夾得起嘅咩？我努力一下。係啊，咁我就只可以攞呢個食飯嘅咁大隻匙羹嚟幫助一下啦。夾俾佢墩墩提起佢之後，佢會唔會起身咧？哇！佢起咗身啦！叮叮叮叮，開餐。佢上海特訓過係唔一樣嘅。正喎！咁正確食法食嘢就會有呢個咁正嘅效果啦。係真係成隻餃咧都有湯㗎，咁本身係真係冇穿冇爛嘅。呢啖係有咬出嚟嘅咋，然之後一咬開佢之後，佢就會嘩嘩聲咁流啲湯汁出嚟啦。咁我睇睇入邊有啲咩餡啊？係啊，呢個肉餡同埋啲蔬菜，味道好清甜嘅喎。呢個餃子睇上去咧會覺得比較重口味，但係其實佢係比較清甜嘅喎，比前面嗰兩隻蝦餃仲要清甜嘅味道啊！個湯咧係有鮮味嘅，入邊咧唔單止有蔬菜，仲有啲嘅薑啊，成個味道咧好似一個餸嘅。個肉餡咧呢個就唔會太過實啦，係會有少少鬆嘅感覺㗎，搭配清淡嘅味道之後咧係好食㗎，成個感覺俾人同前面嗰兩款點心係唔一樣㗎，比較輕鬆嘅一款點心。個皮係比較柔軟㗎，食落去咧唔會太過硬。就係呢隻餃子份量真係好大咯，超大隻餃子嚟㗎。
但係你冇咁嘅技術食嘅話，我驚篤爆咗，可能感覺就冇咁正咯。而家原隻食就係超正，好特別嘅感覺。餡料豐富，真係夠晒爆汁啊！咁啲肉餡咧已經完全咁索晒呢個湯汁㗎啦，食落去咧係好鮮味㗎，非常之香濃嘅肉香味啊！而且咧係冇落嗰啲奇怪嘢醃佢嘅，就加少少薑落去嘅咋，好鮮好靚嘅豬肉味。市橋白燒賣好靚喎，隻碟非常之精緻啊！咁搭配呢個白賣之後咧，顯得佢都好精緻啊！白賣咧其實就係鯪魚滑做餡嘅燒賣啊，下邊咧係變咗一片嘅紅蘿蔔嘅。上面嘅燒賣咧就唔會話太過大隻嘅，表面就裝飾咗一啲嘅蟹子，個樣咧就比較傳統嘅市橋白賣嘅樣啦。個鯪魚肉滑嘅品質非常之高，一食落去咧，鯪魚嘅香味咧係好明顯好濃郁㗎，比人哋出邊嗰啲濃郁得多啊！咁係肉眼可見咧會有嗰種魚嘅纖維感喺度嘅，雖然係打成咗魚滑，但係纖維感咧都係睇得到㗎，幾靚。上面嘅蟹子咧就提供咗呢個脆口嘅口感啦。但係咧，因為佢呢個出餐速度太快啦，所以呢種蒸嘅點心咧，稍微擺一擺咧，外邊層皮一凍咗之後，嗰個存在感就會比較明顯啦。呢份白賣我食落嚟咧，就會覺得，外邊嘅皮稍微有少少太過硬喎，搞到佢要扣分喎。如果新鮮食嗰陣時，其實應該好好嘅。唔知係因為而家試業期間啊定點咧？我覺得呢個上菜時間啊、速度啊係可以再調慢啲啲嘅咯。棗皇馬拉糕一份咧都係得一隻嘅。佢咧係一個本身捲成圓柱體之後再分切出嚟嘅一部分嘅，咁見到有嗰啲螺紋咁樣嘅形狀咁嘅花紋嘅，幾好睇嘅。聞上去咧係未聞到有味道嘅，希望食上去咧會比較驚豔啦，因為個樣咧係咁多款點心之中咧算係最普通㗎啦。好特別啊！佢食落去好似個蛋糕仔咁樣嘅，好鬆軟啊！鬆軟嘅蛋糕仔搭配好香濃嘅棗嘅香味喎，幾特別喎。但係我覺得成個口感咧，俾人感覺會比較偏細路仔咯，因為真係好似下午茶俾小朋友食嗰種蛋糕仔啊，會有少少甜味咁樣嗰種蛋糕仔啊，夾雜住薄薄地嘅一層棗皇糕咁樣㗎。嗰層棗皇糕咧會有少少黐牙嘅，但係佢棗皇咧真係好香啊，非常之濃郁嘅棗香味啊！而且呢個蛋糕仔咧係好有彈性嘅，一啲都唔泡，亦都唔黐牙嘅，做係做得幾好嘅，只不過成個質感我覺得有啲太細路仔啫。不過幾得意啊！未食過咁樣嘅棗皇糕，夠晒獨一無二，都幾過癮嘅。睇住佢整，佢而家焗緊個黑椒牛仔撻啊！聞上去都好有香味嘅，睇佢仲有啲咩步驟要做嘅，就係吸油，之後就可以上碟啦。黑椒牛仔撻咁大碟都係有暖過㗎，金黃色嘅撻睇得到係有比較多嘅層次㗎。咁成個撻咧係入烤箱烤過嘅，所以就呈現咗一個比較靚嘅金黃色㗎。咁啊烤得啱啱好，冇窿邊位嘅。睇夠咗就開餐啦。咁樣嘅大細嘅都 OK 啦。少賣的它用的是豬肉吧？少賣，對。沒有豬肉。非常之鬆軟，超酥化。那它是什麼一咬就香，會碎成渣嗰種㗎。魚。入邊個芝士味啊、黑椒味都好香喎，仲會有明顯嘅肉味嘅喎。佢嗰啲牛仔粒咧係做得啱啱好嘅，仲係 juicy 有汁嗰種嚟㗎，覺得幾好食喎呢個。唔膩，佢唔係嗰種好發膩嗰種嘅，佢唔會話好明顯甜味㗎，係香濃嘅肉味㗎。幾好，就係真係有啲油，混咗佢嘅索油，非常之油。佢加黃油落去一齊整啊，所以食到入邊個餡嗰時係非常之香㗎。佢啲牛肉咧真係熟得啱啱好，一啲都唔韌啊，唔老啊，好多汁，好好食㗎。咁混咗好多蔬菜入去㗎，口感好豐富，好爽脆。加埋外面咁酥脆嘅撻之後咧，係好好食㗎。呢個我幾中意喎，就係因為可能黃油太多啦，食落去嘅手啊或者係個口啊，會覺得有少少太油膩咯。脆皮蘿蔔糕個樣咪好靚咧，同我平時睇到嘅蘿蔔糕係唔一樣㗎。外邊咧係炸過嘅金黃色嘅脆皮，入邊咧就係白色嘅蘿蔔糕。睇到咧係已經加入咗臘味落去㗎啦。不過喺呢個咁靚嘅造型之下咧，竟然係有瑕疵㗎。你睇呢碟咧係崩咗㗎啦。咁其實佢雖然話就話圍到18蚊一款嘅點心啫，但係其實人工食落嚟咧都100幾200蚊啦，有翻咁上下檔次啊，而且間店係新開嘅，係咪應該要好好咁樣做一下呢小細節咧？咁我哋都係繼續欣賞翻呢個蘿蔔糕嘅樣啦，係確實比較靚嘅，比較有個性，好獨特嘅。咁睇夠咗之後咧就可以開餐㗎啦。蘿蔔糕咧係一共有2件嘅，1分為2咁大件，開餐。好特別啊！呢個蘿蔔糕真係。食落去感覺有啲奇怪喎。講咗佢好嘅先，用嘅油好靚，
香嘅，冇嗰啲奇怪味道，亦都唔係嗰種翻炸得好交關嗰種油，因為佢本身咧，佢本身外邊咧都係金黃色，唔係黑嗰種嘅，所以佢個油係靚嘅。入邊個蘿蔔糕咧係夠晒有蘿蔔香味嘅，嗱香味係冇問題嘅，但係成個口感咧係比較大嘅問題嘅。外邊嘅脆咧係真係脆得好明顯啊！好有層次嘅，唔會太過硬嘅脆，但係入邊個蘿蔔糕係太過軟嘅，即係兩個對比度太強啦。你話要做外脆內嫩，佢已經唔係嫩啦，佢真係軟嘅啦，會嗰種冇明顯蘿蔔質感㗎。佢嗰種搞到佢太細碎啦，而家係蘿蔔醬，而唔係話切成嗰種蘿蔔絲嗰種賴埋一齊咯。如果做翻傳統嗰種蘿蔔絲賴埋一齊嘅口感咧，可能會有種漸進會比較好。佢而家咁樣兩個對比太大啦，就覺得有啲普通。而且你咁樣會顯得外邊嗰層脆咧，存在感好明顯，就會覺得佢好似有少少油噶啦，即係會拉低晒個分咯。呢個可以再搞到。其實佢都算真材實料噶啦，放咗好多嘅蘿蔔㗎，仲有好多嘅臘味啊！臘味咧係好香嘅，個味道係真係靚嗰種嚟㗎，唔會話鹹啊，又唔鹹啊，又有臘味味嘅喎，好正嘅喎。外邊嗰層咧亦都夠晒脆，又冇話油益味嘅。蘿蔔個香味好頂級添，就係個口感搭配唔夠完美咯，差咗少少。新鮮滾熱辣整嘅燒餅啊，長野燒餅，普普通通嘅燒餅搭配住咁靚嘅碟之後咧，都顯得佢好上檔次啊！又係一隻高腳碟嚟㗎，紅紅地色咁樣就好啱搭呢個樣比較樸素嘅燒餅啦。長野咧係指日本長野縣啦，唔知係咪師傅當年去日本研修嗰陣時學翻嚟嘅菜式咧？咁我哋嚟試一試呢個燒餅啦，個樣就比較普通嘅，確實係兩面都係看過嘅，冇咩油漬嘅燒餅，幾可愛。睇上去咧應該幾柔軟嘅，夾落去都見佢凹咗啦。但係佢食落去同我之前喺白馬村食嘅完全唔一樣咯。白馬村就係搞東奧會雪場嗰度啊，嗰度係入面嗰邊係慣咗用咩野菜餡啊、蘿蔔餡比較平民少少嘅。呢度咧個平民餡咧係比較有個性嘅本土化嘅菇，好香嘅香菇餡啊，仲加咗少少嘅蝦米落去嘅鮮味嘅。但係就會覺得有啲太過柔潤咯，即係同嗰邊嗰種乾爽係一樣嘅咯，係嗰種好柔潤嘅燒餅咯。外面夠乾爽，但係估唔到入邊咧係咁多汁嘅喎，即係夾上手咧都覺得佢係比較柔軟嘅。你睇下夾一夾係會有個回度出嚟嘅，仲有少少裂紋添啊，幾可愛嘅一個燒餅啊！一啖食落去咧係呢個效果嘅，係咪好出乎意料咧？估唔到乾燥嘅外表咧係咁柔潤嘅內心喎。咁柔潤咧係睇個樣啫，食落去咧係唔會話油膩嘅，佢只不過係比較多汁嘅啫。佢菇咧係好靚嘅，好有菇香味㗎。啲蝦米都係啊，仲有少少蝦乾嗰種彈牙纖維感喺度嘅，幾過癮嘅，得意嘅，好食嘅。味道嘅話咧係偏甜嗰種嚟㗎，比較有個性。上湯時蔬都係新鮮滾熱辣上嚟嘅，呢份時蔬個樣咧都係好精緻嘅，連佢塊薑啊都係有圖案咁樣切出嚟嘅，嗰個紅蘿蔔片都係啊，好犀利啊！而俾嘅時蔬咧就好有個性啊，竟然係9幾頁喎，唔通係因為覺得夏天太熱太濕到，所以就煮翻啲9幾頁清乾唔明目又去濕俾我哋嘆一嘆啦。下面咧仲有啲汁㗎，咁就形成咗一個菜湯咁樣嘅效果㗎，幾精緻幾得意，開餐咯！呢個菜湯份量咧係比較大㗎，開餐咯，食多啲菜，仲有一定要好好去濕啊！做得幾好喎，夠嫩啊，冇咩澀味㗎啦，就本身係嗰個9幾頁嘅香味咯，幾正嘅，真係一啲都冇花架，唔錯，幾似佢啖湯，好濃郁嘅菜湯嘅顏色啊！連鹽都唔放多兩啖啊！好天然嘅9幾菜湯嘅香味，又真係幾正喎，唔錯唔錯。而且我好中意咧，佢點解可以令個紅蘿蔔咧雕得咁有技巧咧？中間係透明一啲嘅喎，外邊咧係有花紋嘅，即係用佢直接吸落去，唔應該中間會透明啲、薄啲咁神奇嘅。反正就好有技巧，幾靚嘅，呢個環境都幾舒適嘅，符合檔次。呢份時蔬唔錯。食飽飽就埋單啦！佢喺美團上面買嘅單人餐啊，使用咗2張㗎啦，已經係已使用狀態㗎啦。一共咧係實付咗360蚊㗎。有個小驚喜喎，呢度嘅廁所咧係非常之靚嘅，真雲頂洗手間啦，真嘅。特別係男廁啊，你幻想下你喺雲端度，呢個小伙伴話我知㗎。食飽飽啦，今餐份量咧係好大嘅，而且好多菜式咧係位上嘅喎。咁佢出品咧總體嚟講係有中上水平嘅，
而且儀式感滿滿啊，環境亦都好好啊，風景一流啊，真係有雲煙嘅感覺㗎。咁我咁多個點心之中咧，最中意嘅係佢嗰個灌湯雞湯餃，雞湯灌湯餃，嗰個咧係味道比較清淡，而且咧係比較鮮味㗎，份量亦都係好大嘅，成個口感啊同味道冇咩大問題，所以就比較中意啦。至於其他嘅話咧，有啲係樣好好睇啊，但係味道扣分；有啲咧就係個味道好好，但係個樣咧就要扣分嘅，所以就冇揀得出嚟多幾款中意嘅咯。咁大家咧就建議大家咧就係請朋友仔嚟啊，或者係帶父母嚟過節啊，咁樣咧個氣氛感覺會比較好嘅。單純嚟品嚐美味嘅話咧，可能會有少少咁啲失望嘅。話晒呢度唔係總店啊，冇大廚嚟坐鎮，係差咗啲咁多㗎啦。咁今期片咧就到呢一度啦。中意我影片想食地道菜式嘅，記得關注頻道啊，點個 like 啊，翻去俾身邊嘅朋友仔，仲有打開小鈴鐺啊，有新嘅影片會第一時間通知你㗎。咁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